呢條影片咧就同大家介紹下空氣入邊咧成分嘅嗰啲用途。咁啊，首先咧講咗我哋最多嘅 nitrogen 先。咁 nitrogen 咧叫氮氣啦。咁啊，我哋咧主要有三個嘅用途嘅。咁呢三個用途咧都係我哋會好常講嘅之後，咁所以咧可能大家都要有啲印象啦。咁第一個就係咧我哋會用嚟咧做 food packaging，即係用嚟做一啲食物嘅包裝，主要咧就係用嚟做薯片嘅即係食物包裝啦。咁首先咧第一個原因就係因為 nitrogen 咧本身咧佢係一個好 unreactive 嘅氣體嚟嘅，咁啊所以咧當我哋咧 fill 咗啲 nitrogen 入去嗰個薯片嘅包裝入邊嘅時候啦，我哋最大嘅作用咧就係可以去避免到嗰個嘅 oxygen 同埋食物之間嗰個氧化嘅反應，咁啊即係講緊咧係一個 oxidation of food 氧化食物嘅過程，咁就令到咧食物可以一路保持住係一個即係新鮮嘅狀態啦，就唔會咁容易變壞啦。咁第二個原因咧，其實就係因為我哋咧氣體咧會有翻咁上下嘅 volume 嘅，咁所以咧當你 fill 咗啲氣體咧喺薯片度嘅時候啦，咁個薯片會脹起，咁就比起你就咁有一個包裝入住佢，咁係會嚟得咧更加即係好嘅，咁就唔會話好容易碎，咁就可以咧方便你喺嗰個運輸嘅過程入邊咧薯片就唔會碎晒，可以保持咗咧係一個圓形嘅即係一塊嘅狀態。咁呢個第一個作用啦。好，第二個作用啦，咁啊呢個咧去到我哋中六啦，或者我哋跟住個課咧就會介紹到噶啦。咁佢就會咧幫我哋用嚟做 ammonia 咧呢一隻嘅氣體。咁 ammonia 咧嗰個嘅 chemical formula 咧係 NH3。咁 NH3咧點樣製造出嚟嘅咧？就係透過咧用 nitrogen 啦，同埋 hydrogen N2 同 H2 咧，我哋做啲 reaction 咧去製造出嚟嘅。咁所以咧 nitrogen 係我哋個 reactant。咁佢咧幫我哋做 NH3，咁有咩用咧？後續咧，我哋可以再加工做肥料 fertilizer。咁肥料咧就係幫我哋去種食物嘅時候會用到嘅一樣嘢啦。咁所以對我哋嚟講咧，都係需求好大嘅。好，跟住第三個啦。第三個咧就係因為 nitrogen 咧，佢嘅 boiling point 咧，佢係最低嘅。咁所以咧，當我哋咧去液化呢一個嘅 nitrogen liquefy 咗嘅 nitrogen 嘅時候咧，咁佢個 boiling point 低就可以用嚟做 refrigerant，用嚟做一啲冷凍劑。咁呢個冷凍劑咧有啲乜嘢嘅特別咧？同普通咧我哋雪嘢食咧係唔同嘅。佢咧係可以幫我哋咧雪一啲 biological 嘅 sample，譬如係一啲 living cells 啦，或者啲 living tissues。咁佢可以保持咧嗰啲細胞咧係一個 active 嘅狀態。咁但係只係咧我哋雪住佢，等佢唔好壞。咁但係當我哋可能有啲方法解咗凍之後啦，佢仍然係 function well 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咧 liquefy nitrogen 嘅嗰個作用啦。咁但係大家要記住嘅就係咧，如果你寫第三個嘅話咧，一定要寫到 liquefy 呢個字。好，跟住 oxygen 咧主要嘅作用咧，咁啊幫我哋呼吸啦，大家都知嘅。不過咧，我哋可以寫得準確啲。咁啊，譬如咧用嚟做氧氣瓶啦，oxygen tank。咁佢可以幫咧即係幫呼吸困難嘅病人咧去呼吸，或者可以幫消防員咧喺進入火場嘅時候咧都可以用嗰個氧氣瓶呼吸。咁呢個就係 oxygen 最大嘅用途啦。跟住咧，仲有 carbon dioxide。咁啊，carbon dioxide 咧，其中一個嘅作用就係做呢一個 fire extinguisher，即係做呢個滅火筒。咁啊，呢一個嘅二氧化碳咧，可以做滅火筒咧，有兩個嘅原因嘅。咁啊，兩個大家都要知啊。第一個原因咧，就係佢係 do not support combustion。oxygen 咧就係 support combustion，所以會令到個火越燒越旺。咁二氧化碳咧就係唔 support 嘅，一有佢喺隔離咧，咁你就可以幫手整熄啲火噶啦。咁第二個咧就係佢係 denser than air 嘅。咁之前咧我哋都講過㗎，啲嘢咧 denser than air 咧佢就會 sinks 㗎啦。咁所以咧，當我哋咧喺空氣入邊我哋噴佢嘅時候啦，即係我哋喺個火附近度噴佢嘅時候咧，咁佢咧就會沉啦。咁佢就會令到咧我哋附近個火源附近嘅氧氣咧，佢就會即係升起。咁二氧化碳就會取代咗本身咧氧氣嘅嗰個位置，咁就會令到咧我哋火源附近咧嗰個嘅環境咧嗰啲氣體全部都係二氧化碳。咁再加埋咧佢係唔 support 呢個嘅 combustion 噶嘛，咁就可以令到咧你個火咧就可以熄滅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做滅火筒嘅嗰個氣體個特性。咁有兩個嘅。咁第二個啦，就係可以用嚟做碳酸飲品啦，就係你可以泵啲二氧化碳落去，咁就做到一個嘅汽水 soft drink。咁同埋啦，solid 嘅二氧化碳，咁記住啦，呢度如果寫到呢個咧，都要寫 state 嘅。solid 嘅二氧化碳咧，即係 dry ice。咁啊，dry ice 咧都係做 refrigerant 啦。咁但係咧，正如之前我哋介紹啦，佢其實呢個 boiling point 咧，相對嚟講咧冇咁低嘅，
-78度嘅啫。所以咧，我哋上翻少少啦。當我哋咧去做呢一個嘅 fractional distillation 嘅時候，一開始我哋會將咧呢一個嘅 air 咧去到-80度，咁就啱啱好咧就過咗少少咧二氧化碳嗰個嘅 boiling point，咁我哋就可以將咧 carbon dioxide 啦同埋water vapour 咧都可以 as solid 咁樣咧，我哋去將佢哋 condense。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嘅特性啦。咁啊佢咧呢一度除咗做 refrigerant 幫你雪一啲嘢食之外啦，嗱呢個只能夠雪嘢食啫，就係因為咧佢嗰個溫度唔夠低。咁啊 biological sample 咧溫度要再低啲。好，跟住第二個嘅作用咧，就係佢可以咧用嚟做一個 dense fog 嘅效果。咁啊，呢個係解濃嘅煙霧啊。咁啊，俾我哋去做呢一個嘅 stage effect 嘅。咁同埋呢度都提一提，佢咧係做 sublimation 嘅，佢咧冇咗中間咧 liquid 嘅嗰個過程喺 room temperature。佢咧喺其他 temperature 或者其他壓力底下咧，佢可以變到做液體嘅。咁但係咧 room temperature 唔得。好，跟住去到最後啦，咁啊，我哋咧喺空氣入邊咧，仲會有呢一個嘅 noble gas 嘅。咁 noble gas 咧有好幾隻嘅，咁我介紹咧幾隻最常用嘅俾大家。argon 咧，我哋之前喺 periodic table 嗰課都提過，佢可以用嚟 fill 呢個嘅 tungsten light bulb，因為咧 argon 呢隻氣體又係嘅，非常之 stable，可以 prevent 咧呢一個嘅 metal filament，即係講緊咧嗰個燈膽入邊嗰個金屬嘅鎢絲啊。佢可以咧 prevent 佢嘅 oxidation，唔會令到佢氧化，keep 住都係 metal。咁所以就係利用咧 metal 喺好熱嘅情況底下發光，令到個燈膽會着光。呢個係以前嗰一代咧嗰個燈膽嘅原理。咁我哋咧仲有 helium 嘅，helium 咧就係嗰隻又 stable 啦又輕咧嘅氣體。咁啊佢 less dense than air 啦，同埋佢係 very unreactive，所以咧我哋會用佢嚟咧去 fill balloons 同埋呢個 airships 太空船。好，仲有 neon 咧就係負責咧喺以前啦做呢一個嘅招牌嘅 advertising size。咁啊呢一個嘅招牌咧，以前嗰啲我哋會叫做霓虹燈，咁而家就已經唔用佢噶啦。咁以前嘅霓虹燈咧就係透過咧加 neon 啦，咁啊同埋即係泵電又係啦，會有 high temperature 啦，咁啊佢咧喺呢一個高溫嘅時候，佢會有紅色嘅光嘅。咁所以嗰啲時候，我哋就叫咗嗰個燈牌做霓虹燈。咁就係因為咧有呢隻 gas 高溫有霓虹，即係有紅色嘅燈，咁所以咧就可以令到你喺夜晚嘅時候都可以見到個招牌啦。好，咁所以呢一個咧嘅air 啦，入邊嗰啲氣體嘅特性咧，就係要大家背佢哋有啲咩 uses 啦，同埋要識解釋。咁呢一 part 就係咁樣，純粹背書嘅嘢嚟嘅啫。